歡迎收睇有線新聞，我係林善裕。三隧分流第2階段展開，3條過海隧道清晨5點起實施不同時段不同收費。星期日西隧最高只係收25蚊。有市民話：星期日同假日會多啲揸車過海消遣。李榮忠報導。三隧分流第2階段清晨5點鐘實施，呢段時間係星期日嘅非繁忙時段，三隧劃一收20蚊。原本紅隧、東隧收30蚊，減幅唔太顯著。西隧原本60蚊就變相大減價，經西隧過海平40蚊。西隧喺九龍同埋港島都有顯示屏，可以睇到實時收費。紅隧同埋東隧淨係喺九龍有顯示屏。踏入10點3呢個時段，收費逐步遞增去到25蚊。各條隧道朝早行車暢順，有住港島嘅市民話：之後週末會考慮多啲揸車出街。weekend 平嚟㗎，係咯 weekend 過多啲海咯，可能係咯。我住港島，如果過咗九龍咪夜啲先翻個港島咯，等佢變翻20蚊先翻嚟。亦有市民話：唔同時段唔同收費好難記，都係因為唔記得佢嗰個時間表，所以就未必會咁樣指定時間揸邊條隧道咁咯，係同埋睇下你喺邊個位置，邊條隧道方便咯。係啊，以往就係即係趕嘅時候就會行西隧咪可以，但係而家就未必咯。係因為會好塞車其實。星期日同埋公眾假期，一般時段收費去到夜晚嘅7點3，就會回復去到非繁忙時段，直到禮拜一。而星期1至6一踏入7點半就係繁忙時段，紅隧、東隧收40蚊，即係比第1階段收30蚊嘅時候仲要貴。而西隧就收60蚊。星期1去到星期6會分3個時段收費，一般時段會喺朝早10點3開始，三隧劃一收30蚊，直至去到晏晝嘅4點半，又會再踏入繁忙時間。而夜晚7點鐘就會回復非繁忙時段，劃一收20蚊。唔同時段唔同收費，淨係適用喺私家車同埋電單車。至於的士、貨車、巴士同埋小巴就全日劃一收費。有線新聞李榮忠報導。分時段收費要記住都唔容易，尤其係星期1至星期6，由非繁忙去到繁忙時段。以西隧為例，收費可以相差40蚊，過渡時段每2分鐘加或者減2蚊。今日係星期日，只有2個時段，過渡時段運作點樣呢？徐永希帶大家行返轉。分時段收費，星期日就淨係分2個時段，朝早10點11分起開始就會過渡性加價。而家時間差唔多，我哋測試下實際運作係點。我哋駛過西隧九龍入口嘅時候，啱啱好踏入10點13分。出行易應用程式顯示西隧收費由21蚊加到去23蚊。運輸署喺隧道口增設嘅顯示屏顯示當時嘅收費同樣都係23蚊。幾分鐘之後，我哋收到易通行嘅收費信息，顯示過海嘅時間同收費都同我哋嘅記錄現場所見都係一致。我哋喺過渡時段過海，收費同政府公佈嘅吻合。我哋之後試試紅隧嘅收費情況，喺港島用紅隧返九龍。我哋喺港島入隧道嘅時間係11點04分，呢邊入口冇收費顯示屏。我哋喺11點07分到達九龍出隧道嘅時候，先見到顯示屏。由於已經進入一般時段，收費直至到晚上7點都會維持25蚊。再過2分鐘先收到易通行嘅收費信息，顯示收費嘅時間係11點07分。換言之，紅隧往九龍係出隧道先至計算隧道費。2次測試易通行顯示收費時間都同我哋記錄嘅時間吻合，不過唔同隧道、唔同方向收費嘅點都有啲分別。駕駛者要先了解收費點嘅位置，如果唔係喺過渡時間過海，收費可能同預計有少少分別。有線新聞徐永希報導。財政司司長陳茂波預計，今個財政年度計及發債所得綜合財赤可能超過1000億，較年初預算案預測嘅570幾億為高，亦唔能夠抹殺下年度繼續出現赤字。政府必須管控開支同適當節流。邱偉儀報導。持續發展，將個餅做大啲。2024至25年度財政預算案公眾諮詢開始咗啦。
新一份預算案出年2月28號公佈，財政司司長陳茂波話：香港步入疫後復常階段，經濟回復增長，就業市場改善，但受到環球利率持續高企、地緣政治、供應鏈佈局調整等嘅因素影響，經濟增長動力受壓，資產市場持續疲弱，政府收入亦都受到影響。股票同物業交易印花稅同地價收入比年初估算大幅減少。佢預告今個年度計及發債所得後，綜合財政赤字可能略超過1000億元，較年初預算案預測嘅570幾億元為高。展望出年地緣政局仍然複雜多變，壓抑經濟增長速度，資產市場收入難以快速恢復，唔能夠抹殺下年度繼續有赤字。政府喺疫情期間為咗穩住經濟推出逆週期措施。陳茂波話：政府開支經過一段時間嘅高速增長後，必須進入整固階段，難免要有效管控開支，以致適當節流。會小心考慮同兼顧社會同經濟發展嘅需要，特別係顧及社會上最弱勢、最有需要嘅市民。至於增加政府收入最有效同實際嘅做法，離唔開將經濟嘅餅做大，全方位提升金融市場嘅競爭力，進一步深化同內地金融市場嘅互聯互通，加強同中東、東盟等地區合作。佢話喺推動經濟長遠發展嘅路上，定係朝住正確嘅方向，但必須加倍努力，全速前進。有線新聞邱慧儀報導。行政長官李家超到北京述職。李家超上晝抵達機場，隨行有行政長官辦公室主任葉文娟。李家超會喺北京逗留4日，預料會向國家領導人匯報香港經濟、社會同政治等方面嘅最新情況。星期3返港。警方舉辦招募體驗日，1600人報名參加，收到超過240份投考申請。市民嚟到警察學院可以參觀學員宿舍，了解訓練過程。有意投考警隊嘅人可以即場接受體能測試、筆試同小組面試，成績3個月內有效。警方話，4至11月期間收到8550份投考申請，超越上年度數字。至今取錄440個警員，另外180人正喺度受訓。警方今年亦先後到武漢、成都同北京招募內地港生，至今有852人報名投考。日本同東盟特別峰會發表聯合聲明，同意加強海上安保同經濟合作。東道主日本首相岸田文雄同東盟各國領袖第2日開會，聯合聲明話要加強互惠合作，共同維護和平穩定、自由開放及基於規則嘅印太地區，強調要尊重主權同領土完整，以和平方式解決分歧，反對使用武力。各國同意推進100幾個合作項目，包括電動車、加強供應鏈韌性同保障能源供應。聽日會議預計圍繞綠色能源，澳洲會視像參與。日本廣泛地區受暴風雪吹襲，北海道札幌、本州福井等地朝早大風大雪。氣象廳話，寒流影響本州至北海道沿日本海地區，預測直至聽日朝早，新潟縣嘅降雪量將會多達70厘米。北海道同東北其他地方都可能有60厘米降雪，陣風風力每小時120公里。警告暴風雪、積雪同湧浪，或者令交通受阻。雪崩同電線積雪會引致停電，呼籲民眾留意最新天氣消息，如非必要唔好外出。返嚟新聞時間，香港街馬復辦，將軍澳跨灣大橋同將藍隧道首次開放為賽道。朝早市區最低氣溫11.4度，係入冬以嚟最凍。有跑手話天氣適合跑步。賽事期間250幾人要去醫療站，最少5人入院。林尊豪報導。15000幾個跑手喺寒風中起跑，有人以背心短褲上陣，應戰第一次用作賽道嘅將軍澳跨灣大橋同埋將藍隧道。係啦，唔該晒各位。睇見市民打氣，跑手自然暖入心。
會，邊會凍啊？唔係好凍啫，10零度 OK， 又涼又爽，一流啊！着咗一件風褸啦，咁就着咗手套啦，做咗腳套啦，有啲凍啦，但係 OK 嘅，希望跑下會好啲。10公里賽以觀塘海濱道為終點，全馬同埋半馬就喺東區走廊起步，經東隧過海到土瓜灣新山道。朝頭早市區最低氣温11.4度，係入冬以嚟最凍。跑手話凍啲反而跑得快啲。呢啲做時間最好啊！呢咁嘅天氣係唔錯。我哋跑步最怕就係熱，最怕就係水滾。如果呢啲天氣就一流啦。咁今日有冇跑到好成績啊？今日麻麻地，因為我要備戰下個禮拜再跑。我唔係做成績㗎，慢跑你睇我嘅裝束就知啦。初段可能未跑熱個人啦，就有啲凍嘅，上到橋就大風咯。但係之後過翻嚟九龍就好好多啦。今次全馬同埋半馬賽事有新路線，大會估計有30至50個全馬跑手擺烏龍，跟錯半馬路線。可能係我哋嘅工作人員唔夠多，或者個指示仲可以再做好啲，咁而令到佢哋可以去進入到半馬拉松嗰一班跑手度一齊起步。咁我覺得呢一個我哋係首先我去為真係行錯咗、跟錯咗隊上咗去半馬拉松嗰部分嘅跑手，我真係講聲對唔住，我好抱歉嘅。大會話今年受傷嘅參賽者唔多，普遍都係輕微擦損或者跌親，同天氣無關，反而天氣凍更加適合跑手比賽。有線新聞林尊豪報導。金管局總裁余偉文話：唔理解話香港係國際金融中心為止嘅講法從何而來，認為香港比亞洲區內其他金融市場有規模優勢。好坦白講咧，我覺得有啲得啖笑咯，真係，因為咧，其實你都知網絡上咧，大家咧去揾一啲即係吸引眼球嘅一啲句子或者係一啲 term 去整出嚟。因為咧，其實最緊要你睇國際金融中心，你睇數據嘅啫，睇數字啦，睇事實。無論係我哋嘅股市個 market cap 嗰個大小啦，或者係成交咧，區裏邊都係大嘅。咁尤其是你比我哋隔離屋嗰個金融中心咧，我哋大即係6-7倍都唔止啦。證監會前主席梁定邦認為，本港具備資金自由進出、完善法制同國際化等優勢，完全勝任國際金融中心嘅角色。阮志聰報導。香港嘅國際金融中心地位一向備受肯定，但係近日面對唔少輿論挑戰，究竟當中出咗咩問題呢？其實我覺得係冇乜問題嘅。OK。點解呢？就係因為我哋香港係一個真係如假包換嘅一個國際金融中心。咁而且呢，即係我哋嘅資本呢，係自由進出嘅，任何嘅呢方面嘅呢啲嘅阻滯都冇㗎。咁所以呢個係一個經濟週期嘅一個現象嚟嘅啫。我亦都唔需要話特別擔心嘅。證監會前主席梁定邦接受本台財智雙全訪問嘅時候話，資金離開香港主要受到美國快速加息嘅影響。當美國出年開始減息，資金就有機會重返香港。本港嘅金融發展近年主力同內地融合，差距越見收窄。市場關注香港會唔會失去獨特優勢呢？差距咧係應該係不斷咁樣收窄嘅，即係喺各方面嚟講。但係有3方面係冇收窄嘅。係第一方面咧就係嗰個資本本身嘅嗰個自由度，中國大陸係做唔到嘅。喺呢方面嚟講係好，就算係今後15年，我相信都好難做得到。第二點咧就係咧，香港法律咧係有獨特性嘅。香港係用普通法，大陸係用歐洲大陸法。第三方面咧就係香港個國際化咧係即係冇拉近，香港非常之國際化。但喺市場機制方面，例如打風開市等等，梁定邦認為喺互聯互通機制之下，本港配合內地係在所難免，因為本港有70%嘅上市公司都係內地企業。有線新聞阮志聰報導。國家研製嘅客機 C919 同 ARJ21結束訪港，翻去上海。綠色機尾嘅 C919中午離開赤鱲角機場，飛翻去上海。由內地研製嘅 C919同 ARJ21由星期2起訪港6日，兩架客機曾經喺機場展出。C919星期6更喺維港上空飛行表演。當局期望市民深入認識國家航空發展步伐，增加對國家嘅認同。運輸及物流局感謝國家民航局支持，期望可以一同推動民航發展。
亞馬遜、沃爾瑪等美國主要零售商宣布禁售俗稱水晶寶寶嘅吸水膠珠，話兒童誤食機會高，會損害消化系統。盧曉珊報導。From your daughter's small intestine, do you know what this is? And Jonathan and I recognized it immediately as the water bead material. 基普利大步攬過，但係有後遺症。佢食慾不振，並且影響睡眠同埋表達能力。後嚟證實有發展遲緩。幾年前唔少網絡紅人用呢種俗稱水晶寶寶嘅聚丙烯聚合物嚟拍片，鮮豔嘅顏色、光滑嘅觸感吸引大眾跟風。網上面一包2萬粒都只係賣幾蚊美金。商家標榜水晶寶寶成分無毒，可以用嚟教小朋友顏色同數字等概念，訓練手部小肌肉，同埋協助有特殊學習需要嘅小朋友做感統訓練。但係因為佢吸收液體會膨脹嘅特性，萬一食咗會留喺腸道入面，照 X 光都發現唔到，嚴重嘅會造成腸阻塞。當局估計2016至2022年間有接近8000宗相關事故。美國主要零售商日前宣布停售呢類吸水膠珠。亞馬遜話，如果賣家使用兒童、玩具同手工用品等字眼宣傳，會被下架。沃爾瑪同埋 Target 都會逐步停售。美國消費品安全委員會提醒家長同照顧者注意，唔好俾小朋友接觸呢類商品。有線新聞盧曉珊報導。